熱啦，醫療學業嘅科目啊。 Year One 都有去睇試題咯。咁你驚唔驚啊 Alex？ 哇！你嘅職業係一世嘅，出身唔係最重要咯，反而係你有冇呢個實力咯。咁我哋今日咧翻到嚟咧就同大家去講下一啲升學上嘅資訊啦。咁我哋今日好高興邀請到我哋嘅 Alex 嘅同學，亦即係大家嘅師兄啦。咁佢係2022年嘅 DSE 考生嚟嘅，咁亦都係本地學生啦。咁啊今日咧我哋會訪問一下佢咧，到底佢喺嗰個選科上咧，同埋教學上咧，甚至乎而家學科上咧有啲咩 information 啊？俾大家啲估下嘅位置先，就係 Alex 嗰個揀嘅科咧係都幾大熱啦，同埋都幾多同學仔想入嘅，咁都係好醫療學業嘅科目啊嚇。OK， 咁你見到佢咁鬼大隻，又咁 sporty， 咁你應該都估到佢係嘛？似係咩科啦 ？OK。咁Alex，我而家讀緊嘅就係物理治療啦。中學選修科係邊3科話？Bio、Physics 同埋 Econ。咁點解會揀呢一科？主要原因都係自己對運動有興趣啦。然之後之前都有受過傷，跟住有試過睇物理治療啦。咁嗰陣時都覺得都幾有趣，咁所以就揀咗。即係因為可能係一啲人體上嘅嘢係嘛，或者係結構啊、骨頭啊、肌肉嗰啲位，咁啊同運動拉得好上關係。咁啊事實上都係嘅，佢 that's why 有 Phy 同 Bio 啲嘅兩個路線咧，就夾中咗加埋去做開運動嘅，打波好叻㗎，Alex哥。你睇下個膊頭咁闊加咁高，你知咩料啦？係。不過啱啱幫大家問咗，拍緊拖，所以唔好諗啦，拜拜。你幾時有一個想話入 PT 嘅諗法？其實中班減波嗰陣時都係因為想讀物理治療，然之後先減大咯，同埋 Physics。咁所以係中3，奉勸大家一句就係 Physics 唔好亂搞。咁啊，以我所知咧，東華書院係有搞啦。咁啊，另外一個比較即係 common 少少見得到嘅一間大學咧，就係應該係 Poly 嚟嘅。點解最後會揀個東華咧？咁揀東華物理治療嘅原因咧，其實主要都係 DSE 考得冇預期咁好啦，咁就入唔到理工大學。咁但係咧，東華咧係 Poly 以外第二間有牌嘅，即係而家已經知道有牌嘅學院啦。咁即係我哋畢業之後咧就可以直接畢業啦，係啦。咁所以就揀咗呢間。因為有啲科咧係成績嘅，咁個分咧大概就落咗係320幾至350幾，係。咁 best 咧，我記得印象中好似係39嘅。哦，30。咁東華咧，東華方面，我哋今年個平均分咧係24.5分啦，係。咁佢基本上每年都升0.5分嘅。按道理都有啲subject會成大噶嘛，咁啊就你所知，成大嘅科目特別會係睇重邊幾科咧？成大嘅科目其實都係主要係Bio同埋 Physics。哦，Bio同 Physics Chem 係冇嘅。Chem 係冇。OK，即係如果 PT 要讀嘅話咧，基本上就係中文、英文加 Physics 同 Bio 就好夠嘅，其實即係主力搶呢4科嘅啫。OK，一開頭都係最基礎嘅嘢啦，咁就係 functional anatomy 啦，同埋 physiology 啦。咁呢啲係 PT 嘅基礎，但係都其實係最重要嘅一環嘅。即係我哋要喺往後嘅時候都要講得出嗰個 muscle 嘅名啦，咁樣分出啦，我哋全面出成咯，係啦。咁然之後咧，咁再嚟啊，就多少少就係關於 application 嘅嘢啦。咁即係例如我哋Year One 啦，有 assessment 啦，跟住exercise science 啊 movement science 啊，咁即係透過運動咯，設計一啲運動咯，或者我哋自己做 assessment 啦，去幫助嗰個病人。咁再後啦 Year 2、Year 3啦，喺唔同嘅治療範疇再深入少少咁去逐科去教啦，例如電療啦、水療啦、針灸啦呢啲係。針灸都關 PT 事。咁呢個都係東華比較特別嘅，因為得 Poly 同東華係有針灸嘅啫。咁然之後 Year 2嘅暑假開始啦，咁 Year 2、Year 3、Year 4啦都會有實習啦，係啦。Physics 方面其實唔算好多嘅，咁主要都係force and motion 嗰個可能會牽涉少少 moment 嗰啲咯，係啦。咁反而我一大我係牽涉得更加多嘅知識，基本上嘅知識其實都係 anatomy 啦、physiology 啦。咁其實 PT 尤其喺 anatomy 咧，咁我哋要係識好多好深入嘅。咁即係話有好多
一啲 hands-on 嘅 experiment 啊，或者係一啲叫即係實習上嘅技巧，佢都會係真係上堂教你，譬如點樣去睇嗰嚿骨啊，用嗰啲機械儀器咁樣咯。係，我哋上堂好多 lab 或者條科都係要我哋自己落手落腳，跟住個 professor 會示範啦，然之後我哋要自己釘下，係，所以都好多實踐環節嘅。仲有一個比較特別啲嘅就係我哋 Year One 都有去睇肢體咯，係就係睇唔同肢體嘅 muscle 啊，都係 tendon 嘅呢啲咯。哦，都即係睇過一啲我哋叫做無言老師嘅咯喎，俗稱係嘛？係咪終於有個感覺就係你以前讀 bio 嘅 chapter 17咧，即係我哋咪有一課叫 movement in human 嘅，嗰啲嘅肌肉實在太過之簡單啦，係嘛？即係而家係背脊呢嚿都知佢叫咩名嘅咯，係嘛？係隨便就噏得出嘅咯，係咪拉筋係咪真係對你做運動嘅時候，你係知道呢度痛就要點樣拉，係咪都已經學識咗呢樣嘢？有大概概念咯。哇！即係嗱，各位同學你都聽到啊，都好掂啊啲咩？你讀 PT，你覺得 PT 或者係即係呢一個方向嘅 subject 咧，其實適合啲咩人讀咧？即係我好多身邊嘅同學都有做開 gym 嘅，有打開波嘅，咁但係有啲都冇嘅，咁點解佢要讀咧？可能係因為佢哋中意呢一科咧係比較有 work-life balance 咯，係啦。咁然之後接觸嘅病人咧都比較多啦，係啦，咁就啱啲中意接觸人啦，同人溝通嘅人讀嘅。我哋讀完4年之後咧，就其實唔一定要選擇公立醫院，畢完業之後啦，你仲有公立醫院啦，仲有私立啦，然之後仲有啲 NGO 啦，甚至啦可能就一啲運動嘅隊啦，咁都有機會入去做嘅。咁不過大部分人都選擇喺公立醫院。運動職業隊嗰啲係咪即係譬如我哋叫隊醫啊？係咪即係俗稱嗰啲做運動嘅隊醫啊？哇！咁你自己想揀邊個多啲啊 ，Alex 哥？你自己 personal？ 我自己都係傾向喺公立醫院做，之後磨練多一陣，可能考埋碩士啦，跟住之後先自己開診所。攞經驗開診所嘅，你有冇做過啲咩data research？你知道係將來大概自己有啲咩人工咁樣嘅咧？我啱啱畢業，跟住俾公立醫院請咗，咁大概有3萬蚊嘅。咁私家診所咧，正常會更加多嘅。咁不過咧，就我要好誠實咁講，因為咧，而家我哋香港有5間大學啦，都開辦咗物理治療嘅課程啦。咁所以咧，競爭者多咗啦，你有機會咧係畢業之後，工咧就唔一定好穩陣。我都好老實咁講。咁你驚唔驚啊 ，Alex？你都講到咁啦，你好後生啫喎，你驚唔驚啊？我覺得最重要都係你自己有冇料咯，係啦，你有料嘅話，其實好容易睇得出嘅啫。大家都知嘅，咁所以出身唔係最重要咯，反而係你有冇呢個實力咯。哇！出身唔係最重要，你有冇呢個實力？你睇 Alex 哥一講呢句説話，我諗各位同學同眼前觀眾你都明白，佢絕對係有料嘅。係咧，畢竟有好多人成日話㗎，即係啲同學仔都話：喂，唔好啊，好長嘅東華，唔係大學嚟㗎，好辛苦㗎，冇生活㗎，冇得拍拖㗎。咁你認為咧，東大有冇一個U Life 嘅感覺咧？當然對比其他大學啦，要話 Poly 啊 Con， 我覺得係真係會進步好多嘅，尤其係呢度冇科啦，係啦，咁我哋感受唔到科啦呢啲嘢啦。然之後上莊嘅話咧，我哋嘅莊其實好少咯，都唔係好多人係參加嘅啫。咁再嚟就可能地點啦，個地方咧，老實咁講咧，係唔係算好大嘅，咁但係又唔會完全冇 U Life 嘅，因為你都係可以上莊嘛。咁其實我覺得都係會識到人，都係開心嘅。其實都考完 DSE 啦，咁所以咧，而家呢個 moment 可能就放鬆下啦。我會揀東華咧嘅原因係因為你嘅職業係一制嘅。咁所以咧，如果你想揀 PT 嘅話，如果你真係中意 PT 嘅話，我覺得東華都會係一個選擇。不過咧，就要睇你點樣睇你自己對 U Life 嘅睇法啦，同埋你對 PT 嘅熱愛。
明白嘅。你會唔會建議啲同學仔就譬如話早啲開始去攞下啲參考書背下，記下啲肌肉啊、骨頭咁樣啊？即係佢哋啱啱考完試咧，你會唔會咁做啊？如果你冇嘢做都可以嘅。今晚咧，首先一定要多謝翻Alex 哥哥嘅出現啦。OK， 而家已經係晚上香港時間12點半啦。都係嗰句啦，呢個嘅訪談節目其實最主要嘅原因係想俾多少少就即係應屆嘅考生啦，甚至乎係將來嘅考生咧，去了解多啲咧唔同嘅 subject、唔同嘅學科到底有啲咩咁有啲實地啲嘅資訊嘅。咁我諗大家見到 Alex 哥哥喺度同大家去 present 咗一次咧，都真係好實地啦。唔記得問你有上莊噶嘛？你會唔會搞 O Cam 㗎？會有。嗱，佢會搞 O Cam 㗎。如果你入咗東華 PT 咧，咁你就記得揾咗 Alex 哥哥啦。OK， 放心，應該一班仔會一班女衝入嚟。OK， 講起男仔女仔，大家最期待男女比例如何啊 ？Alex 哥，我哋今年男多女嘅，不過上年咧上咗屆係女多男。個 ratio 係幾多啊 ？ratio 係幾多啊？6:4比咯。6:4比喎，我哋咧就非常再次感謝多次咧 Alex 哥今日嘅抽空出席我哋呢個嘅訪談節目啦，感謝晒 Alex 哥先 ，OK 認真嘅，咁啊佢係再講一次啊，佢嘅 subject 係東華書院嘅物理治療 ，OK， 咁如果大家有更加多嘅問題想問嘅話咧，咁你都歡迎去揾下我啦，我都知啲啊，而家知多咗噶啦 ，OK， 又可以問下 Alex 哥啦，佢得閒咧。我相信佢會樂意答你嘅。By the way，我覺得 Alex 哥哥你唔睇咗好多，我哋要抄翻啲舊相出嚟，後期再剪接，我哋後期再剪接嗱喺度啊，喺度啊，你見唔到你自己樣啊？